Hello， 我係 Candice。闊別咗大家幾個月之後咧，好開心咧，可以喺另一個頻道同大家見面喎。咁如果想繼續可以睇到我哋嘅片嘅話咧，記得咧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好啦，今集咧我就會用到呢個新鮮嘅洛神花嚟做一個蜜餞嘅喎。踏入洛神花嘅花季咧，大概係9月到11月之間。咁趁住呢段時間咧，如果見到呢啲新鮮嘅花咧，可以買定一批咧，咁我哋做定蜜餞啊，或者果醬咧，咁就可以咧喺之後咧用佢呢啲產品嚟到做一啲唔同嘅食品嘅喎。咁今集咧我就會用呢個新鮮嘅花嚟到做一個洛神花蜜餞啦。咁咧洛神花咧，我哋要做蜜餞嘅話咧，先要處理佢個核。咁我想咧盡量做出嚟嘅蜜餞完整啲咧。咁我呢度有個工具咧，可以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其實咧呢個工具咧原身咧係一把遮嚟㗎，呢個係一個遮柄。咁即係話有時我哋啲遮可能斷咗骨咧，留翻個遮柄。咁用個鋸咗之後咧，簡單嘅工具咧就係用一個指甲銼嚟到去銼出呢啲鋸齒出嚟。咁咧就用呢個工具去脫洛神花嘅話咧，就會好方便啦。咁呢度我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喎。咁咧喺佢個尾嗰朵花嘅尾嗰度咧，係咁輕咁樣推，咁就甩咗出嚟噶啦。當然啦，另一個方法就係話我哋用刀切咗呢個尾之後咧，用筷子推出嚟。咁但係就需要牽涉到2個步驟。而有呢個工具嘅話咧，一下過，而且一個花咧好完整嘅。咁不妨試下啦。脫晒個核之後咧，個核其實就冇用噶啦。咁我哋仲主要係要呢個花托嘅啫。跟住咧就洗翻乾淨咧就可以用噶啦。好啦，要做成蜜餞咧，其實有個程序就要做嘅，就要脫水。咁脫水其實有2個方法嘅，一咧就係加鹽，令到佢入邊嘅水可以釋放出嚟軟化。第2個方法咧就係我今日用嘅方法，就會用一個熱水滾水嚟嘅。咁用滾水大概拖佢3秒鐘，因為我哋要保持佢爽脆嘅口感咧，所以咧我哋嘅水第一要滾，第2咧就要快嘅。好啦，等緊水滾嘅過程咧，我特別講一講呢度個糖啦。今日呢度用嘅洛神花咧，大概淨係計呢個花糖係用咗500克嘅，咁糖嘅比例係1比1嘅。記住咧，去咗核嚟到計喎，500克嘅花糖係配500克嘅糖，1比1。咁樣呢個比例咧，咁 keep 嘅花會 keep 得耐少少嘅。咁點解會分開2碗咧？一陣間我再解釋俾大家知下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咧就準備咗少少鹽，就倒埋落呢個滾水度。我哋要大滾水嘅。好啦，水滾啦喎，咁咧每次落嘅花咧唔好落咁多，因為我哋要咧撈得切佢。所謂嘅3秒，其實呢頭揼，嗰頭就要撈起佢噶啦。所以記住咧，每次咧唔好攞咁多落去，因為撈唔切咧，咁有啲花灼得太耐嘅話咧會腍咗咧，咁就唔好食啦。好啦，啲花咧灼好晒之後咧，如果有多餘嘅水咧，趁呢刻咧可以倒翻出嚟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糖加埋落去噶啦。我呢度咧就預備咗一啲原蔗糖嘅。頭先講到咧，點解會分開2碗咧？咁糖嘅比例係1比1，咁即係500克啦。但係我先落7成，個目的就係話，如果糖一次過落晒嘅話咧，有機會令到個花咧過度脫水咧，咁個花食落個口感咧就會好韌唔脆啦。咁所以我就攞咗佢7成，即係350克。咁呢個時間咧可以將個糖加晒落去，趁住佢少少熱嘅時候，咁個糖容易啲溶。好啦，將個糖加晒落去之後咧，就撈勻佢。好啦，而家呢個糖咧係未溶嘅喎，咁我哋喺室溫咧擠佢大概1個零2個鐘咧，同埋咧隨住個糖慢慢溶嘅時候咧，花入邊嘅水分咧亦都會排翻出嚟嘅。好啦，個糖溝好咗之後咧，就封翻個保鮮紙，可以寫翻個日期咧，咁就可以放翻落雪櫃噶啦。咁大概喺雪櫃咧 keep 佢咧5到1個星期左右咧，再將剩翻嘅糖咧再加埋落去，咁咧就可以保持到佢一個爽脆嘅口感嘅同時咧，因為糖嘅量嘅增加，令到佢儲存嘅時間就會長啲啦。呢度咧我就預備咗一份咧係我1個星期前做嘅蜜餞，嗱都好明顯見到咧兩者嘅分別啦。呢個係啱啱做嘅，呢個1個星期前做嘅。咁除咗個水多咗之外咧，其實嗰係花嘅水嚟嘅，記得留翻佢愛嚟沖嘢飲啊，或者做其他嘅甜品都可以嘅。花嘅表面咧睇得到咧，佢係完整一朵一朵啦，因為入邊嘅水分咧冇過度流失啦。咁好啦，呢個時間咧就可以將剩翻落嚟3成嘅砂糖咧加埋落去。咁我都係用原蔗糖嘅，審表面就 OK 噶啦，因為佢會慢慢溶嘅。
好啦，另外咧呢度我準備咗大概半個檸檬嘅汁都加埋落去。點解會加檸檬汁呢？除咗可以增加佢一個酸味，令到佢個味道多啲層次之外呢，因為我哋擠喺雪櫃嘅時候呢，佢已經有個防腐嘅作用呢。其實佢都會發酵嘅，佢嗰個發酵嗰個味道呢係類似啲乳酸嘅味道。而加呢個新鮮嘅檸檬汁呢，可以助長佢發酵個速度。咁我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同樣咧要封翻保鮮紙，咁封翻保鮮紙咧放翻雪櫃，個雪櫃通常咧都係要 keep 住5度，咁就好襟留嘅，起碼可以擠到半年以上。好啦，如果唔想呢個花咧咁長期佔用咗雪櫃個位咧，糖溶咗之後，我哋擠佢1個星期，即係頭尾2個星期啦。咁我哋可以攞翻個花出嚟咧，做一個風乾嘅程序。如果我哋有風乾機嘅咧，咁啊簡單啲，50度封2個鐘頭左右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唔需要擺喺雪櫃。咁如果冇風乾機嘅話咧，就用焗爐咧，都係大概50度左右焗佢2至3個鐘。其實過程我哋都要攞個花出嚟試一試佢嘅口感嘅，最緊要就係啱自己嘅口感啊嘛。時間長嘅就乾啲，咁時間短啲咧，咁佢含水量高啲嘅時候咧就會爽脆啲。咁當然啦，相對嘅時間就唔可以 keep 得咁耐嘅。個洛神花蜜餞咧就做好咗啦。咁呢個蜜餞咧，其實咧可以就咁食，當口立濕咁樣食就得啦，或者咧可以做一啲唔同嘅甜品食譜。咁記得咧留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啦。